老婆，我哋雙雙，我做龍友，幫你影靚相。吓，冇啦啩！上次婚禮啲菲林相炒晒車喎。但係我哋屋企嘅 priceless memory 喎。哎呀，我哋咁耐冇拍拖，帶你去睇下夜景啦。吓，冇啦，有咩未見過啊？跟到你啦，快啲！唉，好啦，等埋啊。未有馬雪同俊俊之前，我哋每個月都去旅行，今晚想同老婆揾翻出走嘅浪漫感覺，所以我喺 Mastercard Priceless 度 book 咗個 getaway。二人齊計，霓虹光影，一個難忘嘅夜晚。上次啲相鬆郁懵，今次咁認真嘅。香港仔好靚喎，霓虹燈咁靚，你唔覺得好 magical 咩？你睇下我啲 masterpiece。吓，都話啲相唔靚噶啦。啲相唔靚都好，你要扭呢個㗎。我哋嘅回憶先係最珍貴。呢啲小確幸令我好幸福。雖然我可以影得好啲，有心就得啦。其實有你陪，啲相影得幾差都開心。你想點樣同心愛嘅人都過 priceless 一刻？comment 俾我。